大家好，歡迎嚟到雪梨紫探員陳真對話篇嘅第10輯。之前有期節目楚江王短暫咁出席咗一陣，所以呢一期想做佢嘅專訪。咁我哋馬上開始睇下楚江王今日會同我哋分享啲咩。楚江王，我覺得非常之唔好意思，好似放你飛機咁，一個採訪隔咗2-3個月，真係唔好意思。冇問題啊，我隨時都等候緊。今日想問啲咩呢？想問下呢幾個月過去，我哋上次問嘅問題，關於于朦朧佢嘅案件嘅進程，同埋呢個世間上因為佢呢件事發生嘅改變，可唔可以大概講下呢？當然可以。呢件事其實發酵得真係好大，連我哋都係想像唔到嘅。因為而家嘅人類其實都係唔簡單嘅，好多人佢哋嘅層次都係好高嘅。當佢哋真心發出要做一件事嘅時候，咁多人一齊同一個念，想尋求真相，想呢個世間變得更好。呢個念佢哋會驚動，可以話係搞動咗好高嘅層次。所以呢件事從上到下而家牽涉嘅生命係好多嘅，參與咗好多。以前漠不關心嗰啲生命，因為同佢哋無關，佢哋就係睇戲嘅。咁而家人間嘅主動咗念，所以佢哋就要參與入嚟。一旦入局就唔受佢哋控制啦，要一直等呢件事結束，佢哋先可以再次有機會置身事外。有少少明，咁可唔可以具體講啲細節，或者係講下造成嘅實質上嘅一個影響呢？好，會講啲你同埋觀眾都會感興趣嘅。好多人可以咁樣講啦，100%嘅人會覺得呢件事爆咗出嚟，咁嗰啲作惡嘅人會好驚、好緊張，逃避責任，逃避可能會受到嘅懲罰。但係其實真相唔係咁樣㗎。于朦朧呢件事其實已經係震驚咗政府嘅高層，咁佢哋開始係覺得冇所謂嘅，但係佢哋估唔到一個小小嘅明星可以令到中國人，包括海外嘅人有覺醒嘅一個跡象。佢哋初時係好驚訝嘅，因為呢啲事發生喺好多人身上，佢哋已經唔當係一回事啦。因為佢哋堅信輿論係掌握喺佢哋嘅手上嘅，因為咁多年來海內外都有好多針對佢哋嘅唔好嘅言論，但係基本上冇動搖到佢哋，所以佢哋好似當係睇戲咁樣，睇下會發生啲咩事。而具體參與呢件事嗰啲人，佢哋嘅感受係有啲人會有啲害怕，但係基本上更多嘅係一種興奮，特別係冇參與到呢件事，但係屬於佢哋呢一類人嘅人係極度興奮嘅。因為一直以來佢哋做呢件事係付出咗好多心血嘅，雖然咁樣講好似讚緊佢哋咁樣，但係喺佢哋角度嚟講，佢哋係真係咁樣諗㗎。佢哋策劃咗好多，睇咗好多資料，當然係嗰啲唔好㗎啦，同埋實行之前佢哋會有好多 meeting， 會商量最後應該係點樣設計呢個作品。但係當佢哋做嘅事引起咗咁大嘅關注，佢哋會有咗好隱蔽嘅、好興奮嘅感覺，覺得自己做嘅嘢俾人睇到咗，所以佢哋而家係準備策劃緊更多、更大、更加有所謂藝術性嘅呢種屠殺。因為而家係又要到敏感時期啦。同埋有好多國際關係，所以上面佢哋嘅長輩壓住佢哋而家冇做實質嘅嘢，但係其實佢哋而家唔係驚緊，佢哋而家係更多佢哋呢個群體而家策劃緊，比呢一單事更加引起關注，
更加殘忍嘅事情。當然佢哋唔覺得殘忍，佢哋覺得係要更多嘅故事性同埋更加多嘅所謂嘅藝術性。呢啲藝術亦都係正常人睇起身係好血腥嘅，因為而家嘅中國人大部分可以話係冇人權嘅。用一個詞語可能比較好嘅形容就係公體。其實成個中國嘅老百姓都可以話係佢哋可以用到嘅公體，只係睇佢揀邊個人。仲有冇再具體啲嘅內幕嘅消息，同埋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呢？更加內部嘅消息就係佢哋係好多派系嘅，咁而家佢哋基本上唔同嘅派，佢哋而家形成咗一個競爭嘅 team，佢哋會各自策劃更加大嘅 news 去做呢件所謂嘅藝術嘅事，所以呢件事爆出嚟，令到好多人知道。但係同樣你要知道，有正就有邪，正嘅力量同埋邪嘅力量經常係同時出現嘅。所以當正嘅力量想剷除啲邪嘅力量嘅時候，咁邪嘅力量呢就會更加嘅想反彈。想反彈係咪即係話而家好多人用各種方式喺網上同埋佢哋自己城市支持緊呢個正義，但係好似冇咩效果咁樣，係咪真係個反彈嘅結果啊？係，因為而家正義嘅力量其實係好唔順嘅，好多人係有佢哋自己嘅私心，同埋好多人做嘅嘢佢並唔係喺一個正確嘅立場。雖然睇起身係做同一件事，私心越多，起到嘅效果就越係唔係咁好，同埋好容易被邪惡利用。咁點算啊？佢哋下一個目標係邊個啊？可唔可以透露啊？有冇可能避開，定係注定咗一定會出事？而家網上係有提到好多令人鍾意嘅女明星、男明星，可能係處於危險中。呢啲人入邊其實係有加害者嘅，具體嘅人同埋名我哋就唔喺呢度提啦，因為事情未發生，仲有可能會變。要知道善同埋惡就係一念之差，隨時都可能改變。其實唔單止係呢啲明星，喺呢個世間上，如果人一旦失去咗自己嘅正念，失去咗同神嘅聯繫，個個都係處於危險中嘅，好容易就失去生命。希望大家可以從於朦朧呢件事睇出嚟，唔單係要救人，救己都係好重要嘅。而家係一個人人都要做出選擇嘅時候，正義定係邪惡？可唔可以問下，而家網上話嗰個黃同埋韓，佢幾位有參與做嗰啲好惡毒嘅事，係咪真㗎？睇佢哋面上唔似啊。佢哋冇咁容易爆出嚟嘅名，應該係唔會係真嘅。但係佢哋嘅錢係有參與咗好多傷天害理嘅事，呢啲係要計到佢哋頭上嘅。咁其實呢件事將來會有咩走向呢？會令到呢個社會變得好啲，犯罪率減少啲，定係大家會因為呢件事變得冷漠？冷漠係唔會發生嘅，因為唔單止係呢件事，今年都會係好熱鬧嘅一年，好多時會震撼到人嘅一啲情感。呢個時候人都會想去救人同埋自救，所以唔會變得冷漠。但係，人係要選擇走向未來，或者係同流合污，呢一點係我哋唔可以控制嘅。係講到呢度，我諗返起一件事，係令到我好困惑嘅，就係嗰個馬來西亞歌手黃明志，佢咪前2個月出咗事嘅。我睇到佢嘅 Facebook 嗰度，個個都係鬧緊佢嘅，好多係馬來西亞人鬧緊佢，因為我知道佢唱啲歌係有批評過中共，咁可能係被報復。但係呢件事又發生得好多疑點，又唔透明，可唔可以問下
呢件事，我哋應該點樣睇，或者點樣睇呢個人，又或者點解會發生呢啲咁嘅事？呢件事就係我頭先講到嘅正義嘅一方唔係咁順。呢個人本身就係而家社會上好多人都係咁樣嘅，唔好亦都唔壞。佢對於中共嘅睇唔順眼，唔係完全企喺正義嘅一個立場，理性咁樣睇到中共對呢個世界嘅危害。佢係純粹係佢自己個人觀點，睇唔慣中共對中國人同埋其他華人同埋海外嘅好多人做嘅一啲唔好嘅事，因此佢批評中國嘅一啲難以令人理解嘅現象或者制度問題。但係有件事係一個現實，一定要意識到嘅，呢一個制度係已經有好多人批評過，而批評啲人好多係付出咗生命嘅代價。就以大家都熟悉嘅包青天為例，一旦選擇公開批評邪惡開始，就要注意自己嘅心同埋言行係咪公正無私嘅，自己有冇用好高嘅標準要求自己，因為邪惡一定係攞放大鏡嚟睇你自己嘅問題，一旦你有少少瑕疵，就等於俾咗邪惡無數機會去摧毀你。咁佢應該點樣做啊？我覺得佢有少少慘啊，同埋想問下，如果佢之前係冇公開批評過中共，係咪就唔會有今次嘅事？唔係，都係會發生，只不過係以另外一種方式。邪惡毀滅一個人係會用佢自己嘅罪孽，唔係額外啊。雖然佢個心唔係咁順，但係佢其實都係做緊一件正義嘅事。有時睇問題係要反轉過嚟睇㗎，雖然睇起身係一件壞事，但係如果可以令到佢沉靜落嚟，反思下佢自己，做出將來嘅一個正確嘅選擇。如果可以信正神嘅話，咁佢一定會有一個美好嘅未來。係啦，講到呢度，我都好好奇，正神係點樣保佑一個普通人嘅呢？同埋好多人都係唔明。好多人都話于夢龍係一個好純潔、好善良嘅男仔，點解佢會遇到啲咁殘忍嘅事？咁好多人會覺得個上天睇唔到呢件事，所以要通告上天，令天上嘅神可以主持正義。唔係，人間發生嘅任何事，天上睇得一清二楚。于夢龍遇到呢啲事，同佢嘅善良或者純潔係冇關係嘅，係因為佢冇一個好堅定嘅信念要行出嚟，佢亦都冇向神去祈禱。佢當時嘅生命係屬於邪惡管嘅，所以其他生命係唔會插手佢嘅事。至於神係點樣保佑人，咁係分好多種情況嘅。譬如話大家都熟知嘅，如果你係求錢、求權、求利等等世間嘅嘢，咁係唔會有神去保佑嘅。而家求嘅嗰啲，應該大家都知道，都係咩黃大仙啊、狐仙啊、蛇啊呢啲動物去保佑。當然佢哋唔係保佑啦，係交換咯。咁仲有一種情況就係而家好多人係無神論者，咁就要睇下佢係咩人啦。如果佢係一個好正直、好善良嘅人，當然呢種人好少啦。咁我哋就要睇下佢嘅生命係邊個管緊，係同邊個聯繫緊。譬如話我哋頭先講嘅于夢龍，當時佢出事嗰時，佢嘅生命係屬於邪惡管緊佢嘅。再譬如話嗰啲紅二代、三代，或者係喺嗰個團體入邊嘅人，或者係中共嘅政府官員，你話佢哋會唔會係邪惡管緊呢？一開始係嘅，但係如果佢哋想行出嚟，即使佢哋生喺嗰個環境，但係如果佢哋嘅心係背離，同埋佢哋係有用佢哋嘅比較聰明嘅方式做啲反抗嘅事，咁佢哋就唔係屬於邪惡管緊嘅。而家嘅人一出世都會有佢哋自己世界嘅生命看護緊嘅，但係當佢哋成長之後，當佢哋有咗觀念之後，佢哋會重新做出好多選擇，咁看管佢哋嘅生命就會發生變化。真正信正神嗰啲人呢，可能會出現呢個人咁善良，但係點解成日都有啲唔好嘅事？
咁就係有正神管住嘅話，就唔會俾佢墮落，會令到佢隨時都會警醒，隨時都會有機會去反省，有機會去重新做一個好人。嗰啲同佢做好人或者使命無關嘅事，就唔會發生喺佢身上。咁呢件事跟住落嚟會發展成點啊？如果係想呢件事有個公平公正嘅判決，係絕對冇可能嘅。嗰個社會嘅政權成立之時嘅特點就係要殘害華夏子孫，一直到而家都冇變㗎。所以所有嘅政策或者係輿論或者係教育，就算係表面上好似係利民嘅，實質上都係要摧毀中國人。所以如果係指意嗰個系統，法院又好，嗰啲人又好，喺嗰個社會會主持正義、主持公道，有個公平嘅判決係絕對冇可能嘅。因為一旦發生就唔係嗰個社會啦。同理，如果係想呢件事真相大白，被害者受到應有嘅判決，咁就要等嗰個社會有個徹底嘅改變。其實而家熱度係已經下降咗好多嘅，因為大家都有自己事，而且2026年會發生更加多嘅新聞，更加多嘅一啲人想象唔到嘅事，所以人嘅關注度係會分散咗好多嘅。呢件事會慢慢咁樣退出呢個熱度。但你開頭係話驚動咗好高個層次都會參與入嚟，點解又會冇熱度嘅？係嘅，因為以前大部分人都係淨係關注自己嘅利益，覺得社會就係咁樣。但係呢件事牽動咗佢哋嘅心，令到佢哋會喺正同埋邪之間會有個選擇。因為如果唔支持正義嘅話，會有更加多無辜嘅人、善良嘅人被迫害致死。咁呢個心就會牽動佢哋對應嘅天上嘅生命。嗰啲生命以前亦都係咁樣，事不關己，高高掛起。咁而家佢哋參與咗嚟，其實係唔係單止於朦朧呢一件事，而係社會上其實而家係正同埋邪分得係好明好明㗎。佢哋一定係要從中做出個選擇，同埋點樣去支持正義，令到呢個邪惡可以盡快咁樣被消滅，令到人間可以恢復清明。咁佢哋要做嘅事就唔單止係於朦朧噶啦，因為於朦朧係表現出嚟嘅一個案件，喺背後有更加多其實而家好多人都知道少少，係唔係人類可以做出嚟嘅殘忍嘅事情。多謝楚江王，多謝你今日回答咗咁多問題，我諗唔到仲有咩要問嘅。咁你有冇咩想同我哋觀眾講嘅呢？冇，我冇咩好講嘅。以後如果有需要，你可以隨時叫我。咁好啦，多謝你。今日我哋嘅節目就到呢度啦，下一期再見，拜拜。